Hello，咁今日咧又嚟 Home Depot 買桃，今年咧都買咗好多次啦。舊呢個咧已經有2年冇加價啦，10蚊4毫7。呢個係地栽桃，地栽植物啊，越貴啊或者係樹嘅時候咧，你將呢啲地栽桃咧撈埋你啲園，呢個好多蚯蚓嘅。7蚊9毫7咧，之前有賣過。其實呢啲桃咧都係一樣，好似呢個8蚊，呢啲 Putting Mix 同埋7蚊9毫7都係一樣。咁呢個係25 quart 7蚊9毫7，你個32 quart， 咁你呢種咧就大包好多。你呢個細包好多。咁我今日都係比較趕時間，因為等陣今晚要返工。咁我今次咧準備買呢個32 quart 7蚊9毫7，買呢個已經係執咗5包啦，同埋1包 organic 嘅地栽桃。咁我準備買6包啦，今次。